朋友们，大家好！现在我们是在佛山南海区蝶教龙舟比赛现场。现在是晚上了，这边也是有那个比赛的。下面我们就一起来欣赏一下蝶教这边的龙舟比赛。超級漂移王嘅呢一個最後嘅一軸船，睇下佢哋。哇！緊啊，真係緊過啊！嗱，睇最後嘅呢一個集水，然後集水轉身翻嚟，我哋嘅呢一個速度係去到幾多啦？最後50米，決定咗我哋2023年嘅超級漂移王嘅冠軍所屬。最後加力嘅時候，睇下可唔可以加到最多嘅力量，睇下可唔可以破到我哋嘅50教參加我哋嘅龍船比賽。大家俾啲掌聲，攞起龍船！好啦，睇睇我哋樂興龍船，今次我哋嘅雙頭龍進入我哋嘅呢一個，進入到我哋呢個高巷呢個彎位嘅時候，睇睇我哋嘅呢一個我哋嘅舵手係點樣去攞我哋嘅呢一個入彎位嘅位置。哇！我哋嘅當頭龍船一衝出嚟嘅時候係嗰條線係非常之直㗎。我哋嘅呢位太守，你睇睇佢喺呢一個太守位置嘅時候，水花四射啊！當頭龍船將要進入到我哋嘅高巷啦！我哋嘅雙頭龍進入高巷，睇睇我哋嘅太守係點樣去。江頭最後嘅衝刺啦！哇！我哋太守攞翻成條線，去到我哋最後嘅一個龍門中線聖堂坊龍門啦。接住出嚟嘅係我哋嘅陳豐龍船啦，陳豐龍船嘅一班後生仔非常之有呢個衝勁同埋有呢一個魅力啊！好了，今天这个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里了。